靚仔，你老細咧？邊個啊？整蠱專家古禎啊！第二次醒目啲啊！狗頭啊！哎呀，係啊！救命啊！救命啊！做乜解啊？拉我上嚟啊！唔該你啊！唉，你咁論盡㗎？唉，嚟啦嚟啦！唔該。嚟！整蠱我！哎呀，你掹住我嘅手啊！你冇陰功啊你啊！仆街！仆街仔啊！插死、碾死、中毒死、未死。你係邊個？唔好埋你啊！我同你講。早晨，我就係人稱玉樹臨風嘅整蠱專家古禎。哦，原來係你，你都算大整蠱啦。失禮慚愧，唔係點叫整蠱專家？我哋嘅談話由而家開始計時，由8蚊起標。8蚊咋？30歲啦，傾到聽朝都同你傾。 8大蚊啊，老友，即係8萬。8萬？你冇去搶？錯，係好過去搶。唔好嘥時間啦，件事就清唔清楚先？清楚。你想離婚，但係又唔想分身交俾你老婆，想揾我整蠱到佢黐線啊嘛，冇問題。吓？真係咁厲害？真係咁厲害？吓？呢個計劃我諗住收你30萬，包你老婆黐線。咩話？30萬？我諗住3萬至5萬嘅啫喎。唔好咁嘈，飲杯茶先。唔該。喂，我飲你杯，你飲我杯。係咪有啲肚痛？係啊，你點知啊？因為你飲咗我啲瀉藥。你都有飲㗎？而家冇啦。係啊，哇！廁所喺嗰邊。唔該唔該。請。唔准入嚟啊！鎖實道門先。喂，唔好入嚟啊！哇！嗰50萬整蠱費點啊？喂，我哋講明30萬嘅喎。錯，而家係60萬先啱。咩話？60萬？你就屈我啫。係想顯示我嘅整蠱實力。嗰70萬整蠱費冇問題啊嘛。咩話？70萬？喂，你快啲放我啊！唔係我斬你㗎！我斬死你！一個人俾1000斤閘壓住，就莫講話70萬，7000萬都要俾得啩？7000萬？哎呀，我俾啊，多都俾啊！放我出去啊！放我出去啊！快啲放我啊！好多謝你嘅合作，請放心，只要我一拉你嘅掣，所有機關都會解除。哎呀！喂，咁而家點啊？哎呀！仲有得掹嘅，我識總掣。總掣喺邊啊？快啲啦！喺元朗。死啦！快啲放我出去啊！快啲放我啦！放我啊！哎呀！哎呀！恭喜！恭喜發財！傻豬啊！傻豬！朱太，如無意外，專夫喺15分鐘之後就會送去精神病院。呢80萬整蠱費啊，抵到爛啦！果然係名不虛傳啊！好彩我早一步嚟揾你啫，如果唔係，黐線嘅可能係我啊！唔係可能，必定係你。不愧係整蠱專家。錯，係玉樹臨風嘅整蠱專家。我有一個要求，唔知你可唔可以俾一個 kiss 我，留為紀念呢？非常樂意咁做。
多謝你，唔好客氣，拜拜。呢下送嘅，不另收費。花佬交俾我。好啊。咁而家啲貨去？入去。喂，咩事啊？有個八婆唔見咗隻鑽石戒指，報咗警，咪成個部門都要搜身咯！快啲啊，放攞櫃桶出嚟排隊啦！揸住。喂喂喂！喂，你啊，過嚟啊！啊？我？係啊，過嚟啊！咩事啊？咩啊？入去搜身咯！呢度係女子搜身喎。女仔人少搜晒啦，快脆啲啦！乜你咁婆媽㗎？唔係咧。你係咪男人嚟㗎？行啦！呢邊啊！咪喐啊！小心啊！到啦！你兩嚿肌肉都幾結實喎。多謝。除衫啦。你咪搜過咯，仲要睇啊？做咩啊？又會咁怕女人嘅？處男啊？係啊。唔係，你問啲嘢咁得意嘅？見你咁靚仔，依靠你啦。唔好埋嚟啊！我嗌㗎，唔好埋嚟啊！我真係會嗌㗎。恭喜你啊健，恭喜你先做副經理喎。Congratulations！乜你知道晒啊？一早就知啦，如果唔係點會請個靚女嚟整蠱你喎？喂，點解你唔同我講啊？係Banana出橋㗎，我爆出嚟，做乜嘢佢唔同我去街啊？喂，聽講而家都唔同你去喎。香檳啊！有個仔升職喎，你梗係開心啦。係啦，學下佢啦。喂，啱啱幫我搜身個女仔係邊個嚟㗎？計啦，3000蚊嘅。哇，Banana 真係幾鬼馬喎！Banana 出晒名係至鬼馬至巴辣㗎啦，唔係點會追到我哋啲麻甩佬仆街啫？仲有啊，佢撚人啊，唔止一鑊㗎，通常都係接二連三咁嚟㗎。哇，真係咁厲害啊！梗係啦，你自己執生啦。嚟。整蠱嘅方法果然係接二連三，不過我唔會俾你整蠱到嘅。請問你係咪親民傑先生啊？在下正是。我係人事部嘅新同事，我想要你啲資料。哦，怕且都入房咯，嗬？至好啦，呢度咁嘈。請。使唔使閂門啊？最好啦，出邊咁嘈。我使唔使除衫啊？隨便你啊。使唔使趴埋牆啊？唔使。使唔使搜身啊？做咩要搜身啫？咁你為咩事嚟呢度做啲咁嘢啫？為咗乜嘢啊？以你咁好嘅條件，喺世間上好多嘢等住你做噶。嗱，例如中國城、大富豪、大都會啦。你點解嚟呢度做雞啫？你點解嚟呢度做啲咁低賤嘅雞啫？你點解嚟呢度做啲咁低賤而又打人嘅雞啫？打人？你解釋啊！你點解打人啊？咩事啊，樂兒？你問佢啦。你黐線㗎！做咩啊？你請埋啲唔三唔四嘅人翻嚟打人嘅？哎呀！我請佢？請邊個？佢咯。哦，佢係我老友，啱啱美國讀完書，係我哋新同事。新同事？唔係以為係咩啊？跛。喂，小姐。小姐。喂，我唔係有意㗎。喂。
冇事冇事。喂，唔係咧，頭先咧我係啱啱俾人整蠱完先至會咁失禮噶嘛，係嘛？其實咧我唔係你諗嗰種人嚟㗎，唔係㗎，唔係㗎，我心裏邊唔係咁嘅諗法嚟嘅咧嚇。你哋傾掂啦？未啊？車文傑、程樂怡握手。咩啊？哇！你想買晒佢啊？唔係啊，你識咗我咁耐，有啲嘢好似冇同我講過咁啊。講咩啊？哦，IOU 係嘛？唔係啊，一窿 U。唔係啊，好衰噶你。咁係一窿 U 啊嘛？喂，唔通為先 U 啊？女人真係，唉。樂兒啊，你啲頭髮亂咗，你哋不如揾膠水黐住啦。我哋過去啦。你好趕時間咩？係啊，我想6點鐘帶下啲 Julian 啊。邊個 Julian 啊？我美國嘅未婚夫，樂兒都知㗎。咁咪1年都見唔到2次？誒，我去嗰邊搭小巴。啊？哦，好啊，咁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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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拜拜。拜拜。喂，仆低啊！差啲衰咗啦！仲唔快啲開車？你仲打算瞞車文傑瞞到幾時啊？我都唔知，我唔知講出嚟佢有咩反應啊嘛。都唔知邊個度埋啲咁嘅屎橋。太子女扮小職員入公司了解情況，識男朋友喎。粵語長片晚晚都做幾暈啦。嗰份 contract 你揸主意啊！好啊。 Hello，樂兒，樂兒， Hi，Daddy，麥記啱同我傾緊日本吉川集團合約嘅事。你哋慢慢傾啊，我上去換衫先。樂兒，點解你喺美國翻嚟之後對我咁冷淡？你又忙，我又忙啫。樂兒，我有啲嘢想同你講。點啊，爹哋？聽講你同公司裏邊嘅後生仔叫阿傑嘅幾好喎。本來你掩飾身份，同我喺公司裏邊了解上下嘅情況，我好贊成。但係感情嘅嘢，你一定要好小心至得。邊個？乜你偷聽人講嘢咁冇禮貌㗎？對唔住，我一直想講，不過冇機會。而家唔講唔得，車文傑唔係好人。你亂講！我知你識咗好耐，不過我係有風度嘅人，會接受公平競爭。但係我驚你俾人呃。你知道啲乜嘢？車文傑個底好曳，佢10幾歲就黑社會出嚟行，收尾先讀翻書啫嘛。咁都算改邪歸正啊！同遊情始終係裝同遊嘅，我睇佢係睺住你副身家先接近樂兒嘅。多餘啦，佢根本就唔知我身份。係啊，俾着我都暫唔知啦。你唔好中傷佢喎。我諗你俾感情蒙蔽咗理智，唔使幾耐，你就可以見到佢嘅真面目。為愛為情啊，恨啊，似病啊，對花對月啊，懷。阿車，揾我有事啊？你記唔記得當年你老婆仲未死，我有一日嚟揾你，話俾你聽我有咗 BB 啊？記得，我仲抱咗筆錢翻嚟俾你，叫你翻大陸落咗佢。而家諗起真係對你唔住啊！有一件事我呃咗你。嚇咩啊？個仔唔係我㗎。好衰㗎，唔係你係邊個嘅啫？我冇落到個仔，我喺大陸生咗佢出嚟，擺喺我大陸個家姐度。咁你即係話我仲有第二個仔咯？佢最近攞咗單程證落嚟。唔係啩？咩唔係啫？佢連啲動靜啊、習慣啊都似晒你㗎。唔信我帶你睇下。好啊，好啊，好啊！哇，住喺呢度啊？嚇！你話佢有好多動靜似我㗎，咩動靜似我啊？
你咧一緊張就拗格甩底，一開心就拗大髀，一鹹濕咧就拗頭，唉，乜都有晒。咩？你想死啊？想啊！仲有啊，佢食辣嘢啊，仲勁過你啊！哇，食到會噴火㗎。咁厲害？不過呢啲可能撞啱嘅啫，係嘛？喂，有一樣嘢啊，就一定係你遺傳㗎啦。咩啊？你記唔記得傑仔啊？3歲前仲未識講嘢嘅。係啊，嗰陣我都唔知幾擔心佢啊，仲以為佢一出世就啞添啊！咁卒之咧，佢第一次就嗌你做爸爸啦。哇！乜咁多年你都仲係咁樣㗎？係啊，一樓都係咁啊！佢第一次嗌你做爸，你咧就開心到癲晒。以後佢一講呢2個字咧，你就全身失晒控，發晒羊吊咁樣。咪就係咯，所以而家傑仔啊，仲係叫我做老豆咋？誒，佢同你都係一樣啫。咁神奇？佢叫咩名啊？車文晶咯。車文。佢翻嚟啊！匿埋先啦。我都想鹹濕。邊個？冇人。哦。做咩啫？你唔敢見個仔咩？阿仔啊，佢係你老豆啊！佢就係你嘅爸爸。爸爸。爸爸。你哋2個今次真係父子團聚啊！乖仔，爸。叫老豆，叫多幾聲。老豆。乖仔，咁多年冇見，老豆送一條。今年啊？唔係，一條好特別嘅繩俾你，攞住佢啊！好香啊！係啊。用咩整㗎？老豆啲毛織㗎。啊！多謝你。乖啦。我今日冇咩可以孝敬到你，全副身家只得一嚿臭豆腐，就當係我送俾你嘅見面禮。你自己食啊！老豆，唔好辜負做仔嘅一番心意啦。乖食啊！媽，聽日上我 office 收埋啲尾數。老豆，你標痛啊？唔係，俾啲水我。哦，有。嚟。唔該。我見好啲冇啊？好啲。
老豆，老豆啊！喂，出嚟！咩事啊？你唔好跳住啦！佢係咪我細佬嚟㗎？係，佢連發羊吊都似足我，仲有假嘅。唔係咧，20幾年冇見過，忽然間咁樣走出嚟啊！我總係覺得有啲怪怪地嘅。有咩咁怪啊？老豆又唔係有錢佬，有錢佬又驚佢冒充貪我啲錢啫。無憑無據，除非咩啊？除非用最古老嘅方法滴血認親啊！滴血？唔好咁啦，咁樣好傷人自尊心噶嘛。唔係咧，冇人叫你同佢講噶嘛。嗱，我哋格格依吉選佢隻手，攞佢少出去，然後再將你佢溝埋佢。如果溝得埋佢，咁咪得咯。哇！咩夠咗啊？擺得咁犀利嘅？喂，老豆，我冇拖啊！仔咩啊？喂！你啲眼眉毛有條金色眼眉嘅嚇？唔係啊嘛？係呢啲係受精嚟㗎。咩叫受精啊？哎呀，真係受精咧，即係話要掹咗佢至好㗎。係咩？係咩？嗱，老豆幫你掹咗佢，你唔好喐啊！嚟啦，曱甴啦！咩事啊？冇嘢。做咩啫嚇？咦，老豆做咩插枝喺下邊啊？穿銀箭我嚟裝飾嘅啫。係咩？好有型喎！好有型咧！我又插。哇！老豆啊，你冇嘢喎？呢支係插喺下邊，過嚟做裝飾，好有型嘅嚇。唔使你嚟啊！係啦，嚟啦！讓你先，你嚟咧！嚟啦！你嚟啊！你先嚟。唔係你先。唔好啊！哎呀，好痛！哇！你手真係好長啊！剪咗佢，阿哥幫你剪咗佢。唔好啦，掛住啲先。喂，唔好睇，我剪啦！唔係我啦，唔係我嘅，都唔係我嘅。係我㗎，我啱啱入門口，你做咩剪我隻手指啫？哎呀，咩邊度有膠布啊？誒，你邊位啊？喂，我朋友啊。哦，你驚曱甴㗎？係啊。你知唔知我驚咩啊？驚咩啊？我驚烏蠅啊！呢度有隻，老豆斬烏蠅啊！哎呀，爸爸。隻烏蠅喺度啊！呢隻烏蠅喺嗰邊啊！收到。誒，等我嚟。死咗啦！哎呀，細佬啊，你流好多血啊！係咩？等我幫你抹咗佢啊！洗乾淨條毛巾先。哎呀，今次唔剪得㗎啦！你繼續屙尿啦。係。哎呀，真係溝得埋添。係咯，我都話實係我仔㗎啦，無端端滴咩血咧？俾佢知道幾唔好意思啊！我衰啦，心眼太多。老豆啊，點樣彌補翻啫？以後對佢好啲彌補翻㗎啦。哦，超，揾份工俾我細佬。想同我滴血認親，好在我早有準備。呢一包就係 O 型血，同任何嘅血型都可以溝得埋嘅。細佬，細佬啊，嚟緊，細佬。係，你冇事啊嘛？冇事啦，黏咗膠布好翻好多咯。係喎，啊呢個咧就係三木超，啊係我哋人事部經理，佢話有份工介紹俾你做喎。係啊，聽日上嚟見工，做經理啊？做瓜你啊！早晨。喂，你細佬又話今日翻工嘅，9點幾咯喎。哦，佢話着靚啲先翻工喎。大佬，你似大佬啲。誒，你唔使講，我知你哋今日覺得我好型，因為你哋嘅眼神已經出賣咗你哋。早晨。望咩僆仔？肥仔，俾咩啊？我位咧。黐線嘅。傻仔。
行開啲啊！阿嬸啊，有個好消息，有個壞消息，你想聽邊個先呢？好消息啊！有隻蜘蛛公喺你台面喎。喂，咁仲話好消息？公冇毒噶嘛？壞消息點啊？有毒嗰隻蜘蛛乸爬上你旮旯底，唔帶都有嘅。今日聽未場？你睇下，呢度啲女仔咁嘅。咁嘅嘢嚟玩？淫賤啊嘛，賭俠啊！我想屙薯薯。嗰邊啊，嗰邊有廁所啊！阿哥話咧，廁所上邊啲英文字長啲就男廁，短啲就女廁，係咪真㗎？係啊，我帶你去啦。嗱，你自己度一度啦。哦。呢邊長啲喎。咁咪呢邊咯。哦。哇！知唔知邊個喺裏邊啊？喂，你做咩啊？去廁所咯。聽聞呢度係女廁嚟嘅喎，我報警拉你㗎。我基嘅。機係點啊？機就入女廁啦咩？走啊！你翻出去啊！有冇搞錯㗎？我由細到大都男女廁亂咁去㗎啦，都冇人話過我嘅。咪咁小氣啦，男女廁所一樣嘅啫嘛。咩一樣啊？男廁有尿兜，呢度有冇啊？你滾我啊！男廁有尿兜。死基佬啊，仲扮嘢喎！男廁覺得話冇尿兜嘅。如果冇啊點啊嗱，死佬！好啊，你跟我嚟入嚟。呢啲係乜嘢嚟㗎？咦係喎，一嚿嚿嘅。哇！乜走入嚟男廁呢個死仔啊，正話入女廁，話唔知咩係尿兜喎，我咪帶佢入嚟睇下乜嘢叫做尿兜咯。你話俾佢聽啊！我去屙到尿先。喂，做咩啊？不如教埋我哋點樣屙尿啊！話佢想入嚟撳嘢真啊！你好嘢！做咩啊？你冇事啊嘛？冇嘢啊！誒早晨，你屙完薯薯啦？好舒暢啊！誒你冇嘢啊嘛？俾人踢親啊！踢親邊度啊？做咩話你知啊？係咪呢度咧？你點知啊？我估下㗎咋。嗱，而家大白鯊入咗去啊！你信唔信我再叫個傻仔入去啊？唔信。輸到啊！如果佢頂咗10秒咧就2賠1，頂咗30秒咧就1賠1，頂咗45秒咧就1賠2，頂咗1分鐘我哋1賠4。1賠4？係，如果冇事出翻嚟嘅咧嚇，就1賠100咯。做咩啊？雙方都冇廁紙物，快啲同我頭先嗰間廁所攞啦。我頭先入過去先發覺原來係女廁嚟嘅。我就知啦，全公司都冇廁紙啊嘛，淨係女廁有，咁有乜法啫？快啲同我去攞啦！真係要去？你阿哥叫你聽晒我話嘅喎，快啲去。冇問題啊！喂，做咩事啊？喂，好呢個仔入女廁幾個出翻嚟？有冇搞錯啊？咁即係攞我仔嚟玩？喂，唔准嘈啊！你買就買，唔買唔好出聲。買咩唔買啊？唔好嘈啊！幾蛋都買重，我仔冇事啊！一於買10皮。喂，你做咩啊？去廁所咯。你知唔知呢度係女廁嚟㗎？你信唔信我報警拉你啊嗱？我基嘅。你知唔知我年中打死100幾十個扮機入女廁夾嘢嘅色狼啊？哎呀！喂，唔好玩啦，起身啦喂！唔係啊嘛，咁快死嘅？得唔得都停牌啊！死啦！呢個真係死啦！
關我事㗎，你自己綜合女士冚頭埋牆㗎啫嘛，最多打齋燒多啲嘢俾你啊！你唔好翻嚟揾我啊，唔關我事㗎。唔得，我要保持鎮靜，我要保持鎮靜，我唔可以俾人知道我殺咗人嘅。係做咩？你見唔到入邊有人咩？人咩人啊？冇啊冇啊冇見過。喂，冇人？哦，嘿，你有冇見到人咩？冇啊，廁紙啊，冇事發生咩？又係屙得好舒暢啦。不過裏邊都冇廁紙嘅。咁呢張我撈翻上嚟嘅啫嘛，放心啦，烘乾咗。係，多謝。喂，賠錢都做咩？你買幾多啫？自己抬咯。哎呦，點會俾1000蚊㗎？不嬲都買咁多啦，唔好講揦筆錢先啊！喂，唔好玩夠啊，唔係玩攞你先。下邊唔好吵。阿傑啊，揾水啊，睇住啊！又係佢呢個死人頭啊！今次入咗女廁，跟住又屈咗我入男廁，打得少啊！喂，起身，佢哋隨便坐。等我嚟介紹下，佢係我細佬車文晶，今日第一日翻工嘅，係辦公室助理。即係 office boy 啦。大家都同事啫，我係程樂儀，佢係我朋友Banana風。咩咁臭啊？阿傑啊，我正話喺樓上商場見到件衫好啱你嘅，我哋不如上去睇下咯。好啊，我哋好快翻嚟。喂，樂儀，你嗰本係咩書嚟㗎？武俠小說。乜有種武功叫愛滋病咩？你講咩？咩愛滋病啊？我冇㗎，你唔好亂講啊！你唔使咁緊張。我冇緊張，我冇愛滋病㗎，我冇㗎，我真係冇㗎。你做咩喊啊？你咪你唔好話俾人聽，我求你唔好話俾人聽。我唔會話俾人聽。我係基嘅，你知㗎啦。但係我其實亦都係大陸嘅第1001號。咩1001號啊？即係第1001個愛滋病患者。唔講你唔知。我都係驗咗愛滋病先至索性做埋基佬。有啲人話口水花會傳染，有啲人話空氣都會傳染嘅。但係我就喺張凳度惹翻嚟。即係有個愛滋佬坐過，你再坐咪會惹到。你做咩啊？嚇！冇吸鼻啊！吸鼻。坐啊！坐啊！飲水，飲水啊！你飲咗我個杯。我咬你！你做咩咬我啊？你歧視我？冇，我冇歧視你。你睇我對眼幾誠懇。你把聲歧視我？你睇我把聲幾溫柔。你揾水潑我？我唔小心咋，我幫你抹翻啊！唔該。你知嘛？其實你係我見咁多女仔之中對我最好、最溫柔體貼、最同情我嘅一個人。幾時埋單啊？多謝你。啤咩啊？對唔住小姐，我揾嘢同你抹翻佢啊！發生咩事啊？嚇！佢有愛滋病㗎。你喺邊度聽翻嚟㗎？哇！你咁樣講嘢咁冇家教㗎？佢係大陸1001號嘅愛滋病患者啊！邊個同你講㗎？佢自己講嘅。就算我有愛滋病都唔會話你聽啦，都唔用腦嘅。佢個袋仲有一本愛滋病嘅書啊！係咩？喂，拎出嚟睇下。你咪真係想睇係嘛？有咩唔俾得人睇啫？好啦，攞去。你敏感啫。
佢仲食咗我啖添咩？我食蕉好過錫你啦，你咪以為自己真係 banana 至得嘅？你搞得咁污糟，不如入廁所抹抹先啦。我仲有嘢同你講，唔聽嘅。娶你啦！你又想講咩啊？頭先我入錯女廁，仲整爆晒啲水喉，而家到裏邊同水塘一樣嘅啫。使唔使水泡啊？來者何人？你老豆啊！嘿！我老豆大水牛，我老母就大風佬。若然你再係亂咁認，我實行燒你本數簿，燒你數簿。你老豆就係我，你老母萬幾個，生得你出嚟唔怕認，好過你以後吊吊揈，吊吊揈。翻屋企嚇餐死，爭啲俾你斬咗兩尾。我同老豆做大戲，現在正係玩到興起。大哥，不如你都換衫，同我哋做翻出床上戲，床上戲。且慢，好細佬，好細佬，你今日喺餐廳就好離譜，激嬲樂兒嗰個 friend，佢話你份人好老土，請聽大佬嘅勸告，將啲關係搞翻好，搞翻好啊！哎呀，此事當真，當真，果然啊！吓，咁你叫我如何是好啊？好啊！聽日佢生日，你買翻份禮物，你上去佢屋企，任意俾佢嚟懲罰，嚟懲罰啊！咁樣好核突，我唔會俾佢窒，俾佢窒。哎呀！你，為咗未來嘅大嫂，你低你都要逛一鋪，逛一鋪。 No！ 我呸！高！哎呀！我轉到好暈係且文，我聽日約咗人踢波，踢完波轉去得唔得啊？哎呀！點解佢講嘢咁得意，同我哋一啲都唔相似，把聲完全都唔啱 key， 唔知佢傻咗定白痴定白痴。吓？喂，你做乜偷嘢食啊？唔係啊！噔噔噔！哇！喂，我呢條衫買109700噶啦，如果邊個話唔靚，我就捏到佢條頸好似筷子咁幼。你中意聽真話定假話？真先啦。幾靚啊！假咧？好靚啊！算你啦，抵你追到我老友嘅。咁多玫瑰花嘅，好靚啊！梗係啦，128支啊！我男朋友專嚟送俾我噶，佢份人好鬼馬噶，仲好錫我添。你又好啦，個男朋友 New York 都記得你生日，佢舊年仲失驚無神咁翻嚟揾我啊！啊，梗係 Junior 啊！中意嘅咪就係送俾你咯。生日快樂！你啊，阿晶做咩啊？你叫佢嚟啊？我叫你嚟同佢道歉啫嘛。我仲未同佢算賬啊！嚟，係。你做咩啊？點解搞成咁嘅？冇，我踢完波行路嚟，點知落雨跌咗落個泥凼啫嘛！恭喜你啊！喂，又去換件衫先啦。好啊，我換件衫先。人哋都係有心啫。喂，Julian。係啊 ，Happy Birthday。多謝，咁遲先打翻嚟噶，你係咪香港啫？我喺 New York 啊。啲白玫瑰好靚啊！白玫瑰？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嘅。有咩你咪講咯。我哋分開咁耐冇見，我已經有咗第二個女朋友啦。係啊，好啊。你唔好咁激動喎，我想同你分手。好主意，好到極啊 ，Julian，我真係好中意你嘅，我會應承你。你冇事啊嘛？我梗係開心啦！你做咩啊？
你快啲翻嚟啊！我唔翻嚟㗎啦，下個月我要同佢結婚啊，不如你嚟紐約啊 Perfect。你真係嚟啊？係咁啦，係咁啦。有人話下個禮拜紐約會地震啊，小心啲。仲有啊，過馬路嘅時候睇車。拜拜。食到面都腫晒，我補下粉先。喂，好開心啊！好開心啊！喂，乜紐約會地震嘅咩？難免啫嘛，眨下眼就一扎行埋嚟啦。你唔中意食煙，我食，仲要食咗2支，橫掂都冇人理我。你做咩啊？我盡晒人事啦，都冇嘈住你，飲你噏啦，你冇嘢啊嘛？Banana 咩事啊？咩事？大佬，你摸人啊？未摸啊？佢摸你啊？都未啫。哦，咁都好，大家都未蝕底。你兩個講咩啊？Banana咩事啫？可以啊，Julie 唔要我啊！係咧，我啲花送咗嚟未啊？啲玫瑰花係你送嘅？係啊，今日1月28號，所以送128支啊嘛。我就係因為用晒全副身家買花，冇錢搭巴士行路嚟，所以先跌落個氹啫。多謝，再對唔住。唉，唔好再喊啦。嚟得啦。Sorry。Banana，Julian 同你分手係佢嘅損失啫。嗱，我哋食完飯落去 disco 度顛翻晚。好提議，不過大佬你件衫老土啲喎，我俾個件你換。嗱，呢件就威好多啦。喂，點解件衫咁黐身嘅咧吓？係咩？黐身？梗係你大汗啦。咩黐身我幫你掃下啊？佢冇嘢。喂，唔使啦，你越會越黐身啊，你知唔知啫？四位飲啲乜嘢？開支葡萄喜酒。啊，唔好，開香檳啦，我請。我唔使過嚟啊，1支香檳。好啊。唔緊要，我 call 咗個老豆落嚟，一陣等佢請。路，我哋出去跳隻舞。好啊。我哋出去先。不如我哋出去跳舞。其實坐喺度傾下偈咪仲好。我悶啊，你陪下我啦。既然你堅持，好啦。哪里來的駱駝客呀？殺了吧！嘿呦嘿！哪里來的駱駝？你跳得好好啊！我哋翻埋去傾偈。但我突然間又好想跳舞。千祈唔好啊！我突然間好想傾偈啊！好啦，翻嚟。其實跳舞呢家嘢咧，唔係一朝一夕。我都係經過長年累月嘅苦練，用血汗同眼淚，加上不屈不撓嘅精神，先換翻嚟今日嘅成就。你頭先見到嘅啦。我見到。試下啦，今日出嚟開開心心啊嘛。喂，你睇下嗰邊嘅光頭佬幾靚仔。仲話靚仔，佢樣咁惡。佢唔惡，你信唔信我走埋去鑿佢個頭3下，佢都唔會還手啊嗱！佢唔係善男信女嚟㗎，唔好玩啦！如果我得嘅話，你會唔會笑啊？唔好玩啦！喂！哎呀！你做乜打我啊？光頭王仲揾你唔到？我邊你光頭王啊？係咩？哎呀，你同我朋友試到極點，有個十足咁靚仔啊！唔好意思，我而家認錯人啦，唔好意思，大佬，唉，開翻，唔好意思，對唔住啊！睇清楚啲啊！我錯，以後唔敢啦，唔好意思，大佬啊！光頭王，我頭先咁見到我同你一模一樣樣嘅，一嘢坑佢個頭啦！佢話俾我聽唔係你喎，哇！笑死街坊啊，真係你幾醜咧你！頭先嗰個咪我咯！你玩我啊衰仔，你有咁快行到過嚟？我話俾你知，我咪光頭王啊！咩事啊？我哋兩個都唔識得你嘅，係我條仔。聽到未呀？唔係啊嘛，大佬，喂，對唔住啊！你認唔清楚我個樣啦？即刻認！你唔係光頭王啊嘛，認得噶啦，下次。對唔住，我錯，對唔住啊，大佬啊！呢條有疏。
光頭王，你勾引我老婆啊！我劈死你！喂，你認錯人啦，佢唔係光頭王嚟嘅，佢係光頭王，勾引我嚇死人啦！唔好掹刀啊！唔好掹刀！睇清楚我係咪光頭王？哎呀！你聽唔聽清楚啊？光頭王個頭作落係砰砰聲，佢個頭作落係哼哼聲啊嘛！聽唔清楚啊？聽到未啊？係喎，嘿，你唔係光頭王就唔好戴頭盔嘛！你自己唔啱，你仲喺度走啦！呢個邊個嚟㗎？我姑媽咯，疏疏地嘅，睇個女人之間流蘇就知啦。唔該晒，唔緊要，我話我認住你唔係光頭王啊嘛。唔該晒，唔該晒。頭先幫我4下，你都好無良喎。我老豆百厭啫嘛。佢白痴啫，報紙佢都驚。呵，你即係話我白痴啫，係嘛？喂，你個樣啊真係幾白痴㗎噃，黐人都蝦我啊！係啊，我哋有3男2女，整蠱咪整蠱你咯，咩？哦，咁即係似人多就可以蝦人少啦。哇！你講啲咁嘢㗎？我哋搭台嘅就唔識㗎啦。係咯，唔識㗎。喂，每人都蝦人少啊！嚼佢！阿杰點啊？你冇事啊係嘛？頂到好傷就係嘛？你定啊！老豆同你打走晒佢哋啊！放心啊！喂，唔得閒啊，第日通電話啊！揾唔到個 call 啊！好啊好啊！哎呀！喺呢邊走啊！哇！咪咗啊！你都係執翻件先，我打！冇咩啊？未叫我打人啊？老豆，你點解跪喺度嘅？我俾人打，邊個打你啊？你話俾我聽啊！我唔認得佢個樣啊！你唔認得佢個樣啊？咁你唞陣下。屋企煲落湯，我翻去睇火啊！咁多人嘅？大佬啊，對唔住啊！呢隻係我錯啦，呢想點啊？我細個唔識嘢，我又唔敢啦，唔好打我！男人老狗喊咩啊？係我衰，係我賤格，我諗過噶啦，我都係決定要作多一嘢。出去啦！爹哋，樂兒，冇事啊嘛？冇事。不過一陣間阿傑出嚟嗰陣，你話擔保佢哋，順便擔保埋我哋啊！佢哋仲未知我啊！得啦，點解會搞成咁㗎？我早話佢三父子嘅底唔係幾好㗎啦，車叔就黑社會白紙線，阿傑就雙花紅棍。你亂講啊！喂，佢又唔係亂講喎，不過惡意中傷誹謗同監生屈人啫嘛。我睇到係呢個大陸仔惹事嘅啫。阿傑斯文得體，唔會咁冇分寸嘅。大佬，董事長啊，多謝你擔保我。得啦，我都休息下先啦。啊！阿傑有紋身嘅咩？有為青年，有點會成個背脊紋身啊！我唔應該講佢，費事樂兒誤會。佢哋兩個後生啫，車叔份人老成持重，家教又好，翻去教下佢哋兩個就唔會咁衝動噶啦。老細，你係邊個啊？我咪借親人咯，老細。乜你搞成咁嘅樣啊？都唔知點解釋，經無常有10幾條友撳住我係咁壞，唔知佢話乜嘢。你睇唔到嘅咩？我條眼眯埋咗條線咁，點睇得到啊？夫婦無犬子。董事長啊，唔好意思啊。唉，算啦。嗱，你係喺我公司裏邊最睇好嘅後生仔，以後好自為之，唔好再打交，唔好黐埋啲黑社會，明白嗎？我諗過噶啦，即刻寫信翻大陸拖馬落嚟懟班仆街，我哋有炮噶，唔係咩啊？唔係啊，老細，佢喺上面食得鹹蝦多，而家成日話我有夢，唔係真噶。
係就好啦。喂，大佬，你成晚去咗邊啊？冇喺街口戲院門口見到隻貓追隻狗，睇咗成晚啊？咁佢追咗成晚，我咪要睇成晚咯，有乜法子啊？得啊，着鞋唔着襪，大方兼老實啊！你頭髮似堆草啊！唔使去飛髮鋪，你行路似隻貓啊！唔會打大交咯。但係你講嘢一嚿嚿喎。始終我哋老豆啊！阿正，你咁樣做人唔得㗎，你咁樣嘅款邊有出息嘅啫？擺翻好佢啦。咁係咪一定要好似你咁先有出息咧？哎呀，你大佬假你都係經理級喎。唔係咁講，大佬做到嘅嘢我有信心做得到啊，但係我做到嘅嘢，大佬就未必做得到咧。唔係啊嘛？唔係，跟我做一次啊，可以。好啊。好。哎呀，唔係哎呀，唔係。冇理由嘅。點解你咁掹法條底褲都會唔爛㗎？我冇掹自己條底褲啊，我買咗幾條新底褲壓喺褲頭啫嘛。你出蠱惑？呢鋪唔算啦，可以試下咁啊。聽日你扮我一日，後日我扮翻你一日，扮得最似嗰個就贏，輸嗰個要聽贏咗個話唔准駁嘴。一言為定。單眼佬咧？炒得啦，我又叫單眼佬啊！你四眼佬咋係嘛？我成日同人哋單眼噶嘛。何解咧？一條麻甩佬黐黐縮縮嚟揾單眼佬啊，梗係買單眼嗰啲嘢啦，係嘛？你又知？你個淫樣啊嘛！你亦夠賤啦，佩服佩服。彼此彼此啦。既然大家都係同道中人，我亦都不妨話你知，我今次嚟係要買喺3步之內令人發姣於無影無形，當今世上嘅催情聖藥，淫賤不能移。我知啊，知啊，嗱一聲啊。不過我哋做正經生意唔賣呢啲嘢嘅。咁你同我單眼？但係我而家良心發現啦。揞住個良心佢。我良心好大嘅。呢張法仔夠揞啦啩？咁啊差唔多。淫賤不能移啊！好。咦？你喉嚨頂有條油炸鬼嘅？係咩？嚇？做咩？冇，我想試下隻藥係真定假嘅啫嘛。好似有啲味道咁啊！喂，我哋控制下自己好啊！得啊，我想嘴啖你。喂，咩嘴？嘴啲味道，打爆你打死！俾我嘴啖啊！我想嘴啖你啊！果然厲害，掂！做咩？冇啊！今日你扮我啊嘛，我咪借晒啲衫你着咯，嗱一聲着咗佢出去行街啦。應該差唔多行㗎啦。好，你個錶咧？冇啊！你想點啊？冇錶學咩人睇戲啊？哇！夠鐘。恨啊？係啊。拗啊？唔得，大庭廣眾啊嘛。咁啊，求其病埋喺一邊咯。好主意。唔該借咩？
我都話冇用噶啦，我應承同你食飯啫，冇話同你睇9點半喎。唔係啊嘛，睇場戲都話唔得，臨死前啊都有翻個願望啩。OK， 我買飛。阿哥嗰邊有嘢睇喎，係。阿哥我執到塊鏡，哎呀！阿哥我攞塊鏡去賣，黐線嘅！機警，嗰度有個黐線佬啊！乜點解戲院咁雜㗎？我哋入場先啦，嚇！突然間唔行咧，喂，走！唔好走得咁快啫，啱啊撞到兩個靚女，多咗2張飛，一齊上去睇戲咧。唔好啦啩，唔好啦。唔好啊！我而家搭一個上去啦。總之你唔跟埋上嚟就當你識，諗過。喂，唔好啦，喂，嚟啦，上去啦嚇。又喺度。飲咩水？唔該。喂，後邊啊。而家啲人都幾開放喎，你睇下幾親熱。睇戲就睇戲啦，咁都係講。算啦，男人同男人，你睇。唔好理人咁多啦。頂住啦！你係我，冇錯，係我跟蹤你哋嘅。我知道你同佢哋睇戲，你聽我解釋。你唔使同我解釋。痴情令我迷失本性，妒忌令我怒火中燒。我都唔知我而家做緊啲乜嘢，我淨係知道我愛你。係，喂，你收聲！我交個女朋友俾你，你帶佢嚟睇9點半；我交個媽俾你，你咪帶佢嚟睇11點半。哦，原來你勾二數。哦，原來你着紅鞋嘅。唔好誤會啊！大家唔好誤會。你仲識嘅？各位觀眾，公道自在人心。呢件事我打算唔理嘅，你哋想點就點，走㗎。喂，等埋啊！唔好走啊！走啊！幫手講嘢啦，我解釋下。大家聽我講，其實咧，阿嫂係我介紹佢識嘅。哦，原來你係罪魁禍首。咪住！但係我都估唔到，原來佢毫無人性。你呢個衣冠禽獸，我忍啊！打佢，撞佢，你知我。你有冇搞錯啊？打到個豬頭咁，你點做嘢㗎？好彩係我打你啫，我已經就住嚟揼㗎啦。如果俾嗰班爛蛋，莫講話豬頭，火車頭都有你變。咁你好失敗啫，咁都整蠱唔到車文傑。整蠱秘訣第3章第8條，對方越係防範就越快跌落陷阱。但係今次呢個車文傑，我睇佢真係一個充滿熱誠同冇機心嘅人，反而有啲棘手。你都傻嘅，你睇佢好人定壞人啫？我俾得錢你就要你整蠱佢。呢個當然，聽日就輪到我扮佢，我必定可以令佢雞毛鴨血。請放心。
阿哥，今日我能夠着到好似你一模一樣樣咁樣嚟到翻工，我好開心。咁咪好咯，似翻個人啦。阿哥，我要咩啊？你又要咩啊？我要努力向上，不枉諸君寄望。我要努力向上，要令朋友滿心歡暢。嘿，青年人要努力，又悲愴又凄涼。總之但憑我力量，先要堅定我志向。我若再受挫折，努力單憑力量。心中滿是悲傷，他朝得意樂洋洋。嘿，兩憑情長，兩憑相勉係情義難忘，兩憑恩高好比萬丈。等陣先，企好未啊？企好啦。兩憑解我愁懷愁長，解我憂鬱冇惆悵。就住你添。咪睇一笨。今日同吉川先生傾嗰單合約係非常之重要，我要求程生俾你做旁聽。知道。程生，我細佬嚟咗啦。後生仔學下嘢都好嘅，好過打交。阿傑，呢次我俾面你，你叫佢唔好立亂講嘢。呢份合約對我哋公司出年嘅業務好緊要嘅。唔該晒。誒，等我斟。阿哥，你都飲杯茶先啦。好啊。程生啊，吉川先生同嗰啲人嚟咗咯喎。請佢哋入嚟啊！我個肚有啲唔妥。我都有啲唔妥。咁啱嘅。我都係啊。弊啦，啲日本仔上緊嚟添㗎。係，你拖住啲日本仔，唔好俾佢入嚟住啊！我去廁所。我都去。咁你醒目啲嚇。哎呀，知咩？程生呢？哦，程生叫你落去下邊攞晒吉川公司3年以嚟啲 file 上嚟。好啊，唔該，幾位隨便啦。唔好笑，嚴肅啲，坐低。你喺邊度啊？程生叫我喺7樓攞晒吉川先生啲 file 上去喎。程生啱啱去咗廁所，係咩？佢仲叫我上嚟招呼吉川先生㗎。而家邊個喺度啊？嗱，我而家同你傾合約，你有權唔講嘢，但係你所講嘅每一句説話咧，我都當你冇講過嘅。知唔知我哋傾份合約係幾多錢㗎？知，係11億8千萬港元。你俾我啊？係。攞嚟啊！而家冇啊？咁傾咩啊？有。啊，對唔住啊，你係男人講嘢，女人亂咁插嘴，實在太過分啦！死得好慘。罰你瞓喺度8個鐘唔準喐，喐一鑊揼一鑊。頭先講到邊度？你哋要學習下香港嘅行政人員係幾有威勢。估唔到除咗我哋日本人之外，你哋香港人都咁有男子氣概。你好嘢。哦，呢普通料嚟啫。今日開會，我哋希望將合約改為11億1千萬，同時希望你哋方面同我哋興建大型商業中心之外，仲要無條件應承我哋興建一座職工康樂中心。康樂中心即係魚蛋檔。哦，你以為我哋中國人會為咗錢幫你侮辱女性咩？我嘅意思係嚇，仲想叫我哋幫你揾埋女人？混你個帳！為咗成家你日本人咁鹹濕，加你2億。我冇鹹濕啊！冇鹹濕拍過咁多三級片？唔係我拍㗎。冇份拍有份睇係咪？係。再罰2億。點解當年要打我哋中國？唔係我，係我阿爺。代你阿爺罰你2億。當年南京大屠殺你有冇份？我仲未出世啊！今次出世罰多2億。吉川先生，點解你日本仔要搶我哋釣魚台？係啊，我唔係日本人嚟。咁係咩啊？係我阿媽同個鬼佬生。即係打亂種還傾生意，罰多你7億。恭喜！點啊？合約經已傾好咗啦。
吉尊集團應承咗俾150億我哋起間購物商業中心，求其有2層高，電梯廁所有冇都唔緊要，總之喺半年之內唔冧就得㗎啦。合約喺度。吉川先生，吉川先生，程生，救命啊！喂，你做咗啲咩啊？我咁做完全為咗公司利益着想，又係你教我嘅。我冇教你打人啊！絕對冇打人。喂，佢有冇打你啊？有打你啊！講咁多次，我有冇打你？有冇打你？有冇打你？喂，有冇打你？放手啊！你點解要打人啫？聽唔到啊！佢話冇啊。吉川先生，快啲叫人拉咗個黐線佬！邊個黐線？等我嚟。哎呀，程生，對唔住啊，頭先嘅事咧，唔好意思啊。唔使講啦，你兩兄弟聽日唔使返工。喂，僆仔，你講嘢唔好咁咩喎？你哋聽到啦。喂，我都幫唔到你哋。咩事啊？做咩啫？點解會搞成咁嘅？佢哋搞公司啲客，你爹哋咪報警咯。你唔使喺度討論。程生，我知道我唔識得教我細佬，就算你唔炒我哋一樣引咎辭職。對唔住，走啦。叫實 Q 上嚟睇住佢兩個執嘢。程生，你唔使講，阿車，你係我公司嘅老臣子，幫咗我幾10年，呢件事我唔怪你，但係亦都唔使講。我都冇乜説話好講，咁咪我兩個仔唔啱啊嘛。不過我仲想講多3個字。咩？我辭職。啊，老豆，你仲有2個月退休噶咯，你咁樣做咪白白冇咗20幾萬？我都唔知會搞成咁，唔緊要，又唔係等住咗幾廿萬開飯，你哋兩個都走啦，我仲有邊留喺度啫？最多咪餐飯夾少2注餸，頂得住。一家人最緊要開心啊嘛，嚇！程生，程生，大功告成，撇。邊個？老豆啊！阿哥老豆。仲未瞓啊？瞓咗啦。不過今日累到你哋咁樣，我好唔安樂，個心急得好凄涼，瞓唔着。早啲唞啦好嘢㗎啦。早唞。劉克宣咁嘅，喂，唔通識穿咗我嘅身份？喂，俾着你係佢哋，你會點做？我會懟冧古禎個仆街！嚇，危險！一於心口雙鋼板，有備無患。咪喐啊，兄弟！恭祝你福壽與天齊，慶賀你生辰快樂，嘿！年年都有今日，歲歲都有今朝，恭喜你，恭喜你！你哋點知我今日生日嘅？冇，我問你阿媽攞你嘅出生證明，佢話冇喎，佢淨係知你今日生日。你做乜咬住上唇啊？冇啊，我覺得你哋對我好好，就好似親生老豆同大佬咁。傻啦！咁我哋係你親生老豆同埋哥啊嘛。係咯，嚟啊，快啲許個願，吹蠟燭，然後大家飲少少酒嚇。嗯。哎呀！
間少有，就算我對你哋唔住，希望你哋以後能夠化險為夷，平平安安，長命百歲。呢一世都唔好再遇到個好似我呢挺咁嘅衰人。早晨，早晨 Anna， 我入去聽電話，有電話唔好撥入嚟。OK， 知道啦，金生。早晨啊，早晨，你電話一線啊。哦，唔該，借電話用用啊。全靠你先趕走個車文傑咋，果然不愧係整蠱專家啊！唔使講咁多嘢啦，速速磅水先啦。 Sorry 啊，Banana， 二線至啱啊。OK， 我馬上寄張 check 過嚟。發達大廈6樓 B 咗嘛，係咪？喂，不過我諗過，我想整多佢一鑊，等佢翻身機會都冇。唔好啦，我唔想再整佢兩仔爺，你揾個第二個啦。你唔好後悔喎。我整蠱專家做嘢從不後悔，係咁。乜咁似車文晶佢把聲嘅？整蠱專家喺咪度啊？邊位？你邊個？係你？係我。原來真係你。嘿！你做咩要幫金麥基啊？做咩整蠱車家父子啊？講啦！死啊！唔該，飲啖嘢回氣先。嚟啊！唔飲。兵器你似乎唔係好在行，試下用拳腳。你點解咁做啊？有乜點解啫？呢個世界受人錢財替人消災就梗㗎啦。枉佢兩父子對你咁好，周圍揾你，當你係細佬，你唔係人嚟㗎。你就當我唔係人，但係呢兩父子我以後都唔會再掂。我能夠做到嘅就係咁多。你唔念下佢兩父子對你幾好，為咗你連工都冇得做啊！咁你想點？即刻揾佢兩個解釋，然後對付金麥基。冇可能。點解啊？整蠱秘訣第6章第9條，整蠱嘅過程絕不手軟，整蠱之後永不回頭。邊個寫埋咁戇居嘢㗎？我係你寫，你可以改啊嘛。我夠想咯，但我曾經發過毒誓，萬一我自己違反咗整蠱秘訣裏邊嘅任何規條，就會遭受到好悲慘嘅懲罰。咩懲罰啊？就係我呢一世都溝唔到女。唉，你溝唔到女，我俾你溝咯。你嚟？我嚟咪我嚟咯。萬一你反口咁點啊？我發誓，如果你溝唔到女，我唔俾你溝啦，我呢世都溝唔到仔。好，夠爽快，一言為定。一言為定。不過仲有個條件。咩條件啊？你可唔可以去整整容先啊？邊個啊？喂，你千祈唔好咁緊張啊！冇緊張啊？你唔好咁刺激喎。冇啊。你有冇心臟病㗎？冇。咁你行後2步先啦。哦。後啲啊！做咩啊？喂，快啲啦！緊啊，咪催我冇啊！老豆，你殺我吧，我對你唔住啊！仔，你咪真係咩咗係嘛？唔係咩？你唔係嗰科啊嘛？唔係嗰科。你千祈唔好話我聽你搞家嘢喎。唔係嗰家。咁都好啲，咁咪邊家？大家兩仔爺有咩咪攞出嚟商量下咯。呢鑊大啊！我根本唔係你個仔。嚇！我一路都係呃住你，冇講到真相俾你聽。唔緊要。你明白？我明。我知你一直都缺乏父愛，但係老豆都唔會怪你嘅。老豆仔同女都係咁錫嘅，乖女啊！邊個話我係女啫？我唔係指你擠啊！你指邊擠啊？你望望嗰邊。冇嘢。你唔係啊嘛？咁快變到咁靚仔嘅？我嘅真正身份係改進社會風氣，風靡萬千少女，提高年青人嘅內涵，刺激電影市道，玉樹臨風嘅整蠱專家古精，英文名叫精姑。你即係話我根本唔係你嘅仔，我老豆叫孤狗寒，我老母叫吳藝波，我係金麥基高價請翻嚟整蠱你兩仔爺，令到你哋唔可以同程樂兒一齊嘅人。
爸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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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唔使嗌，呢啲全部都係我扮出嚟嘅。你啤啤嗰邊。喂，今次咁快㗎，啤多陣添啊！哦，喂，得未啊 ？OK，action。而家明啦，明，原來我一直都俾人點嘅，冇所謂啊，做下老襯啫。你個死仔整蠱我嚇！你整蠱我，爸爸！喂，你做咩打我條仔啊？打我條仔！你冇嘢啊嘛？頂得住。而家估正安知錯啦，佢估唔到兩姐爺對佢咁好噶，佢決定唔再幫金麥基啦。真嘅？其實我而家最希望就係阿傑能夠原諒我決定幫你哋兩個對付翻金麥基。係啫，但係阿傑條頸搽咗印度神油，硬都冇人有噶。佢而家當正你係親細佬咁噶嘛，如果知你揾佢笨啊，發爛渣噶。印度神油搽頸嘅咩？梗係啦，咪搽邊度啫？快啲諗下有咩計啦！老豆，啊，睇嚟就快閃電啦！唉，真係晴天霹靂，我揾咗成晚都揾唔到細佬啊！唉，正話翻過嚟，佢翻過嚟，仲同老豆講咗個秘密。佢講咗個咩秘密啊？件事就係咁啦。我真係估唔到，俾人當傻仔咁玩。唔係，正所謂各為其主啫，你咪原諒佢咯。我唔會原諒佢，我係唔會原諒佢嘅。阿傑啊，如果佢真係好有誠意咁向你道歉，咁你真係少少機會都唔俾佢。好，如果我數3聲，佢即刻出現嘅，我就原諒佢。1、2，你終於都肯原諒我啦，實在太好啦，多謝你。老豆，原來你夾埋佢都呃我。係，老豆想話，傑啊，唔好呃我。阿傑，佢今次真心㗎。我點知佢會唔會玩完一次又一次㗎？如果我今次再係整蠱你嘅話，我就俾雷劈屎。嗱，你睇下啦。阿傑啊，佢真係真心㗎。佢俾個天劈你，仲要幫住佢。喂，唔係啊，你係擺烏龍嘅咋，睇住嚟劈啊嘛。如果我今次真係想整蠱你，就保佑我俾連環雷劈到屎為止。哇！阿晶，你發埋啲咁嘅毒誓啦，你發多啲啦，劈死啦冚家鏟啊！你冇事啊嘛？冇理由嘅，一定有個要俾雷劈嘅冚家鏟喺左緊，所以下下都劈錯我咁解嘅啫。唔知點解行到門口俾雷劈啊！唔得閒你啊！喂！嗱，係咪啊？你唔使再講，以前嘅事我唔再追究，但係由呢1分鐘開始，我唔想再見到你，你扯啦。阿傑，你冇咁啦。好，你哋幫住晒佢，佢唔扯，我扯。終於都見到一個我可以相信嘅人。阿傑，樂兒，唔好挨住人架車，一陣間俾人鬧啊！上高好悶啊，我哋出去散下心咯。小姐，你要唔要啫？叫你小姐嘅。阿傑，其實我有啲嘢瞞住你。連你都有嘢瞞住我？好，你講。我係程運圖個女 Selina。你係大老闆個女？原來你一直扮小職員喺度呃緊我。你就係金麥基嘅未婚妻。好，原來由我升職嗰日開始俾人玩，一直玩到今日，從來都冇停過。你想我點啫？你究竟想我點你先會開心啊？你係咪要我好似隻狗咁？如果你話先，我而家即刻踎喺度啊！你唔好咁啦，我咪真係
想呃你㗎。係咪你話輕輕嘅時候，我即刻要遞對手嘅？如果唔遞嘅，你係打我，你鬧我，我對手喺度。你啊！阿傑，阿傑，樂兒，唔好意思啊，阻住你哋，對唔住，我走先。傑啊，傑！你仲唔追佢？佢根本都唔俾機會我，你叫我點啫？我走啦。喂，你真係走啊？喂，樂兒，你啊冇鬼用㗎，仲話乜鬼專家？係玉樹臨風嘅整蠱專家。你快啲搞掂佢添啊！快去度一度啦！你個竇口就喺呢度啦。全中。你個招牌叫做整蠱之霸咩？整蠱專家。唔係整蠱之霸。你邊隻眼睇到係整蠱之霸 ？A 眼、B 眼同埋 C 眼都睇到。姐，整蠱之霸啊！一定係我嘅整蠱迷送俾我嚟歌頌我嘅整蠱術，天下無雙。啊！整蠱之霸，用呢4個字嚟形容我真係適當嘅網絡。你送嚟㗎？多謝。想攞簽名相係咪？彩色定黑白啊？唔係，我就比你更適用於呢4個字嘅整蠱之霸。我哋今日新開張，大家都係同學，以後就多多指教。客氣客氣。一通電雷，一通電雷，少穿梭機。呢個係電到人會唱歌嘅迷你手心高壓電子整蠱器，係全美國嘅最新產品。厲害厲害！我呢隻就係霹靂雷電快到冇影剝扶手，係我老豆25年前嘅產品。有個生果籃喎。哎咪住，做咩？整蠱之霸，小心。果然不出我所料，想整蠱我冇咁易。啊，邊度攞粒提子啊？頭先個生果籃咯。有炸彈嘅，小心！冇嘢啊。除非粒核係啊。好彩佢冇用化學武器啫，但係呢個人非常卑鄙，我哋以後一定要打醒精神。我而家咁傷，使唔使去醫院啊？我同你親如骨肉，我梗要照顧你醫院調養啦。樓後7號巴士站，你落去搭8個站去到廣華醫院門口輪街症啦。你對我咁好，我真感動。My pleasure。好生意嘛？今日經理仲嚟做咩？我話過唔幫你噶啦。我知啊，所以我咪請咗整蠱之霸幫我手咯。我冇話你知咩？走啦，拜拜。樂兒佢哋今晚就訂婚啦。咁快手？今日機派夜長夢多，至衰阿傑激嬲咗樂兒啦。佢哋分明鬥氣啫嘛。咁而家點算啊？你哋快啲揾到阿傑，向樂兒認居賽咪冇事咯。我今晚一定會揾到佢。但係整蠱之霸咁厲害，你頂得住㗎啦？當然頂得住啦。我整蠱專家並唔係浪得開明嘅。我仲有一隻秘密武器未出。咩秘密啊？就係秘密。都話咗係秘密就唔好問啊嘛。幾廿歲。阿傑喺嗰邊。你點知啊？我認得佢右邊耳仔對落第18條頭髮嚟開叉嘅。咁厲害？傑啊，傑啊，唔好玩啊！樂兒今晚同金麥基訂婚啊！訂婚啫，又唔係結婚。未結婚開洞房先嘅啫。咩叫洞房？哦，呢個係一個好生理嘅問題。首先，男女雙方都會處於一個非常興奮嘅狀態。雙方經過一輪前奏之後咧，男方就會將佢嗰條咩啊？嗰條褲頭帶鬆開，然後咧新娘就會將佢嗰塊咩啊？嗰塊紅頭巾揭開，然後咧佢哋你知點啊？就開始洞房。
佢講咩啊？而家好危急啊！快啲去程運到屋企氹翻阿樂兒啦！係咯係咯，唔信你揾無面人打人嘅？唔係啊，嗰個無面人係老豆嚟㗎，老豆都俾你丙咗幾錘咯。本來話諗住激嗰啲鬥志嘅，點知龍口反住咯。真嘅？係啊，真㗎？哎呀，不過女人嘅算啦。咩算啊？任何嘢有得算，女人咧又冇得算。你咁追佢翻嚟，一揼佢身喎，然之後你逼佢落火啦，仲好咧，就賣咗啦，總之而家你真係得㗎。你冷靜啲啊！嗰個我女朋友嚟嘅啫。係我嘅咩？唔係啊。去啦去啦去啦！報告大佬，而家發現一切正常，冇事發生。及實啲嘢，佢3條友嚟嘅，有殺錯冇放過。報告大佬，我哋舞獅隊入咗未？舞獅？我2個舞獅一個大頭髮啦，全部都睇唔到樣㗎。係啊，全部睇唔到樣，一定係佢哋。一定係佢哋。係我啊！大鑊！程生，你冇事嗎？冇事冇事，你哋做乜嘢立亂打人㗎？有冇搞錯啊？打人啊！你嗰2個細伯係同我自細玩到大㗎，我哋冇彭師嚟學你，點知搞成咁？對唔住，我都唔想啊！對唔住啊，2位，我扶你入去。樂兒，你諗清楚啦，感情唔可以鬥氣㗎。咁我可以點啫？阿傑佢如果真係愛我嘅，佢自然會嚟嘅啦。你知唔知啊？我同佢拍咗咁耐拖啊，佢從來都冇話過愛我噶。感情呢樣嘢係唔可以攞嚟鬥氣，但係更加唔可以靠估嘅，係咪？阿傑梗係愛你啦，咁點解唔同我講啫？唔係好嘥氣啫。我出去睇下佢嚟未？冇人啊，出嚟啊！哎呀！招呼唔到喎，得啦，你隨便啦，恭喜你啊！樂兒啊，係啊，過去。你車文叫，得，我幫你搞掂佢。今日咁多貴賓，小心啲，唔好咁做先。頂得順冇？頂得住。哎呀！阿健，當然，你做咩啫？唔好理佢啦，嚟過嚟啊！哇！喂，都轉完未啊？結咗尾啊！收到。哎呀！走。阿傑，呢個訂婚戒指交俾樂兒，呢班友仔等我嚟對付。
係血！哎呀！阿傑，千祈唔好俾佢攞隻戒指啊！你話妖你唔好攞噶啦，硬係多事，超喐佢，喐佢！菜大佬，呢度可能係防盜粉洗唔甩嘅喎。挑呢啲咁嘅嘢可以難到我，定啲嚟啦，同我捉佢翻嚟，等我慢慢炮製佢。仆街啦！點解黐住嘅？人嚟啊！有冇人啊？咩事，大佬？喂，嗰隻手黐住個頭，唔甩得啊！你講笑咋係嘛？笑你老母！咁我想問一問點解會咁？仲問？快啲幫我攞條毛巾包住出去，搞到個頭先啦！哦，快啲啊！點解帶我出廳啊？因為我話過還拖嘅。嚇你邊個啊？玉樹臨風嘅整蠱專。哎呀！大佬，快啲走啦！喂，呢個係咩人嚟㗎？咁樣搞法嘅，失禮晒啲人客㗎嘛。哦，係我申請翻嚟嘅保安，可能黐咗線。程生，我正話聽到啲八卦嘢。咩啊？不過好無稽嘅，就係話金山同嗰個人係基做。阿傑，啊？你講咩啊？阿傑，嗰個月去邊啊？我好揾阿傑啊！唔好去啦，佢嚟賭完嘅啫。唔係咧，我要揾佢。唔好去啦，你唞下先，唞下先，好快翻嚟。喂！大家小心，整蠱之霸着住嗰件紅色衫係有名堂。火雲整蠱衣。嗰嘢嗱，秘密武器啊！你話秘密啊嘛，我點知啊？喺車尾箱有個鐵盒㗎。唉，喂，報埋警添。古正，今次你兩兄弟仲走得甩咩？而家點？整蠱之霸交俾我，其餘嗰啲契弟交晒俾你。係咁多啦。仲有件衫。唔該。契弟過嚟。哇，咁多！契弟嗰邊啊，多謝合作嚇，嗰邊啊。喂，契弟嗰邊啊嘛。我唔係契弟。你咁嘅死樣仲話唔係契弟？我唔講你自己照下啦。有幾次契弟喎？係需要認啊嘛，做人嗰邊啊，咪鏡啊！正契弟。我俾個限期你，喺出年1月15號之前，你肯撤退嘅話，我就放你一馬。你嘥時間啊！嚟啦！數3聲之後我就喐手。1，頂得住，仲未跌。都仲得，仲得。
淫賤不能移，掟佢。唔好啊！擘大佢口，試下過期春藥啦。唔該啊！睇咩啊？捉住佢啦！大家唔好喐，呢啲係我同佢嘅私人恩怨。你教我個血滴子啊！你而家知道我忌廉血滴子嘅厲害咧？忌廉血滴子，掂一掂都知道你成面忌廉係整蠱之霸非常大整蠱嘅攻擊型武器之一。吓？驚嘅咧？呸！忌廉嚇得到我咩？隔夜嘅喎。吓？就算隔夜都唔使驚啫，係嘛？冇人話嗌你驚啊，你自己攞嚟點啫嘛。你哋睇下佢，我今日就要俾大家知道，我先係整蠱界嘅第一高手，受死你！阿晶，接住！呀！無敵整蠱雙，看招！真係招！遙控電流招，一撳個掣就電到黐肺，相當之架勢堂嘅整蠱武器。豈有此理！再嚟！哎呀！誠實豆沙包，誠實豆沙包，食完30秒之內講嘅嘢都會誠誠實實，係90年代新科技嘅產品。我係古晶，6歲出嚟拆欄幫補家計，8歲賣血幫阿媽醫病，10歲考會考攞9優1良，15歲攞10大傑出青年。我覺得自己好靚仔，葉子楣亦都好賢良淑德。陳百祥係世界上最叻嘅人，袁木好誠實，李鵬係我哋最偉大嘅領袖。吓，攞做咗方言豆沙包，你個仆街！慚愧波板糖，慚愧波板糖食咗會令人對生前所做嘅壞事非常慚愧，係整蠱武器之中嘅極品。我錯啦，我真係慚愧啊！我9歲裝人沖涼，12歲魚蛋檔，13歲同自己生埋花柳，15歲當埋阿媽去菲律賓做工人啊！我呢世人咩好事都未做過，仲搞埋機添啊！我真係慚愧。其實你生於世上都枉為人㗎啦，不如早啲死咗佢好過啦。我真係抵死啊！我幫你，我幫你。嗱聲，唔該晒你，跟住咗佢。哇！肌肉硬化針。想走？超級戇鳩鳩。
你仲唔捉蟲？你死未？真係激死人啊！居然仲咁口硬，簡直係自取滅亡啊！霹靂金剛拳，哇！多咗隻腳喺中間嘅。紅粉迫擊炮。你始終都係整蠱界嘅第一高手，恭喜恭喜！邊個報警發現紅色頭嘅銀行劫匪？啱啦啱啦，呢班人合埋嚟搞你㗎，拉晒佢哋啊！哇！乜咁多紅色頭劫匪嘅？嚟，拉晒佢哋翻去。你走！救命啊！救命啊！救命啊！唔好追我！唔好追我！樂兒，救命！救命！唔好俾佢埋你，唔好俾佢埋你啊！唔關我事㗎，你唔好打我啊！唔好啊！唔好打我！阿傑，樂兒，今晚搞到呢度咁亂，都係為咗見你嘅啫。唔緊要，我哋落去同爹哋講聲咪得咯，行啦。啊，唔使行嗰邊，我哋行呢度。哦，係。喂，夠皮未？爹哋，我要嫁俾阿傑。係咯，程生，你應承我哋啦。你忽然會變大隻，我想話唔應承都唔得啦。好一對狗男女。咁樣話阿傑嘅咩？咁你講啦。好一對奸夫淫婦。係，冇錯冇錯。咁我哋點啊？你想點啊？結婚啦！我要問個阿媽先嘅喎，嗱就喺嗰邊啫嘛。阿媽，呢位係曼玉，咩係你啊？阿車，好耐冇見啊！20幾年前風雨交加之夜，我同你唔好再提，大家都幾廿歲。自從嗰晚之後，你到底點啊？我咪就係有咗你個骨肉咯。真嘅？咁而家佢咧？就係阿晶。咩話？係你？咁我咪真係你嘅爸爸。